好，今日呢部咖啡機已經整好，裡面塊主板出問題，開機就不停咁樣煲水，咁訂零件足足訂咗1個星期有多，今日就終於已經搞掂咗。講啦，開機，咁佢之前部機嘅話呢，一開機嘅話呢，個溫度去到135度嘅。係唔正常嘅。嗱，而家就已經90度，冇再跳變。咁呢種情況嘅話，呢部機價值亦都唔平嘅。咁如果你話去返原廠換塊板嘅話呢，保守估計都要2-3千蚊左右。係因為呢啲係主板故障。咁我哋而家嚟講嘅話呢，唔使2000，唔使1000，唔使900，800蚊。係啦，800蚊已經幫你整好塊板。咁而家再試一試嗰個情況。咁我哋都唔上呢個咯，費事上咯，直接而家出水。好，搞掂。如果大家希望維修價錢比較平嘅話呢，咁就自己過嚟觀塘，送過嚟觀塘，我哋幫你整。因為講真嘅，我哋上門嘅話呢，又要隧道費啦、橋費啦、停車費啦、油費啦、人工啦、時間啦，好話唔好聽，大吉利是俾人抄個牌又要400蚊，呢啲都係錢嚟㗎，係嘛？咁所以大家要明白。我哋上門有一定嘅費用，你可以自己或者揾部GoGoVan啊，或者叫個司機送過嚟都得，冇問題，係嘛？反正佢又唔係十分之好重。講檢查費嘅話咧，咖啡機檢查費就300蚊嘅啫，定額嘅啦，定晒300蚊檢查費嘅。講至於維修費嘅話咧，一般情況嘅話咧，如果唔使訂零件啊，或者唔使購買其他零件嘅話咧，就係400蚊幫你搞掂嘅。講但係有時好似呢啲主板啊、內部嘅零件，我哋有啲 IC 或者有啲芯片需要喺其他地方訂過嚟嘅話咧，咁我哋自己都要成本㗎嘛。係啦，所以嗰個費用方面嘅話會貴啲，但係你話上部機而家整好晒800蚊，係啦，800已經完成咗800蚊。咁你話上部機咁大部機整好800蚊，你話貴唔貴啊？係啦，咁整整咗2個星期。咁當然啦，咁我哋唔係淨坐喺度整咖啡機嘅，我哋一般都要上門去幫客戶整機。係啊，即係夜晚每日翻嚟嘅話咧，就整1-2部咁樣。我外面仲有20幾部機都未整。係啦，因為價錢平，我哋即係集中埋一齊咁維修，咁就價錢就可以平啲。但係如果上門嘅話，1對1點做啊，大佬8-9水上門整埋先8-9水係嘛？維修咖啡機，維修小型電器。